大家好啊，我叫 Vivi， 畢業出嚟，而家喺香港幫舅父管理一個特賣場品牌。咁今日就同舅父去太子同深水埗嘅特賣場了解下，睇睇日常嘅運作同埋有啲乜嘢賣啦。好，咁我依家就帶你去我哋太子嗰個特賣場嗰度睇下啦。好啊，出發！嗱，咁我哋通常咧門口啲嘢咧都會季節性嘅，譬如嚟緊可能天熱啦，我哋做啲買機促銷，我話5蚊支，全世界都揾唔到啦。因為嚟緊落雨天啊、雨季啊，都會有啲雨褸啊、滅蟲嘅嘢啊。樓上就好大嘅，有好多唔同嘅嘢都擺喺樓上嘅。咁我哋睇完樓下，我哋再上去樓上望一望咯。咁樓下依家有啲好多人都要用啲3C 配件、3C 嘅嘢啦，係啦，手機充電器啊、充電寶啊都有啦，係啊，咁啊滿足唔同嘅客人啦。有啲客都中意買啲層板啊，攞嚟擺下啲雜亂嘅嘢咯，擺喺屋企咁啊裝翻啲唔同種類嘅嘢，咁啊望落去整潔啲咯。咁我哋通常入啲質量都會比較好啲嘅。以前我哋都係貪平買啲平嘅翻嚟，咁但係有好多人投訴咧，又話喂用咗冇幾耐就會爛啊。咦係喎，都要入翻啲靚啲嘅咯，質素好啲。咁地下都好大嘅，入邊仲有啲五金嘢嘅。五金產品咧，我哋亦都偏向於用翻啲進口嘢咯。咁因為以前我都有做過啲裝修工程嘅工作嘅，因為我哋裝修期間都用咗好多唔同嘅工具，咁覺得咧進口嘅工具咧就相對係啦，就會好用啲、實用啲。咁我哋亦都買咗好多啲潔具配件啦，係啦，出邊市場都有啲好多唔賣，我哋都會攞翻嚟賣，因為有啲客係需要啊。咁舅父啊，我哋呢度而家有咩促銷活動啊？你睇下一樓上邊咧，咁啊有9折嘅。咁依家咧就係話，你上去一樓咧，攞個印花咧，就全場都有9折噶啦。咁我依家帶你上一樓望一望。好。嗱，咁我哋一樓樓上咧都好大嘅喎。嗱，依家開始轉貴嗰啲童裝啦，咁有啲因為我哋賣得好平，都好多街坊嚟捧場啊！呢啲就種花人就中意有啲花泥啊、鏟仔啊，係啦，嗰啲電器產品咯、家電咯。咁因為如果呢啲市場價咧再打9折咧，其實都係相對平嘅啦。咁有啲電水壺啦、濾水器都幾受歡迎，因為香港人普遍都中意健康嘅，咁佢哋飲水亦都想。係啦，健康啲。咁呢邊咧就有啲係啦，唔同種類嘅廚具咯。入邊亦都有啲床上用品啊、地氈嗰啲啦，好多。嗱，咁大隻印花睇到啦啩？咁佢可以攞個印花啦，係啊，攞個印花落去買嘢就有9折啦。咁我依家帶你去我哋深水埗嘅分店睇下啦。嗰邊就主要就賣啲五金啊、工具啊嗰啲嘢。呢兩間係偏向於多客戶歡迎啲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入去了解下。咁啊呢度有啲抽氣扇啦，有啲係啦，呢度就有啲工具五金嗰啲就好受啲師傅歡迎噶啦。呢啲配件啦，仲有呢啲鑽頭都好受歡迎噶，係啲水喉配件，呢就係屬於鎖啦、門栓啊，呢啲屬於門嘅係啦，啲門嘅系列啦。咁呢邊咧就屬於啲化工少少啦。有啲呢啲膠紙、膠水，呢啲就裝完修啊，或者係咩嗰啲就除鏽劑啊、起蠟水啊，仲有呢啲啦，裝完修攞嚟清潔嗰啲咯，去嗰啲泥啊，去啲咩嗰啲咯，大大細細唔同嘅漆油都有嘅。啲細細支啦，如果小修小補呢啲咧，呢啲係瓷油啦，瓷油就俾嗰啲木工嗰啲咯，玻璃膠、釘膠亦都係正常師傅都會用到噶啦，滲漏啦，有啲漏水啊咩情況可以用呢啲補翻。咁呢邊仲有啲係啦，好多嘅車仔轆啦，因為損耗都好大嘅，咁我哋都入啲翻嚟咯，選擇入啲翻嚟咯。係啊，手推車啊、行李車啊，依家都好多人去旅行啊或者咩咁，佢哋都會有陣時啲轆都會有用。鋪頭細細就係樣樣都齊嘅，差唔多。